各位聽眾你好，歡迎收聽陽光大道。我哋呢個 podcast 係喺美洲時間逢星期一朝早推出。我哋嘅節目有3個環節，分別係健康生活、社會透視同空中花園。而家我哋有健康生活。各位聽眾早晨，而家又到我哋健康生活嘅環節。Peter， 早晨 Maria， 早晨啊，早晨。早晨，老生啊。咁我哋講下我哋呢個細路仔換牙期間發生嘅咩問題。我又知道咧，好多時都有呢個爆牙。即係點知道點解會爆牙？係啦，呢個原因會有爆牙或者講下咩叫爆牙先啦。好啊，爆牙即係啲牙出嚟唔齊咯，係咪？咁有啲係哨牙，有啲爆牙。咁你去 group 埋一齊講好唔好？因為爆牙，我相信係因為嗰個乳齒都未甩，恆齒就出嚟啦。咁係一個問題。咁乳齒未甩，恆齒出嚟咧，有好多時咧就係牙床骨唔夠位出咯。咁你冇位咧，咪要側北邊出嚟咯。咁側邊出嚟，咁你咪爆咗咯。咁你睇翻頭先我講話 group 埋一齊講啦。因為有哨牙同爆牙咧，有幾個問題嘅。第一樣嘢係遺傳啦。OK，爸爸媽咪，咁有可能你遺傳咗爸爸嘅上顎，媽媽嘅下顎。一調翻轉頭 ，OK，咁東方人嚟講啦，就好多會係有倒及牙噶嘛，1/3嘅東方人有倒及牙嘅喎，咁呢全部呢啲係遺傳嘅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你嗰個 lifestyle 你食乜嘢啦，同埋如果食乜嘢咧就係一個大問題，因為如果你睇翻原始人即係啲 Asian 即係 prehistorical 嗰啲人啦，原始人同埋睇翻啲 community 話冇乜 modernization 嘅。冇乜 civilization 嘅，嗰啲人隻牙咧出嚟都好正嘅。OK，咁點解嗰啲人出嚟啲牙都隻都咁正？我哋喺現代社會啲人咧，點解個個有爆牙有哨牙咧？又係一個問題啦。Okay? 我知道係咪因為我哋食物有關咧？食物就有好大關係。係啦。咁我哋發覺咧幾時開始嘅咧？就要睇翻歷史，睇翻幾時咧？翻係1300年啊，1000年前嗰時候啦。咁嗰時咧，啲人咧就開始慢慢鮮化咗，就可以 refine 咗啲 food。即係而家我哋啲人開始可以精製啲食物，加工咗咧。咁你啲麥啊啲嘢咧就腍咗，啲咁麵包靚咗啦。咁呢啲嘢咧冇咁粗啦嘛。咁冇咁粗咧，你就唔需要啲牙床骨同埋你嗰個肌肉嚟食咬嘢咯。咁慢慢你嗰個牙床骨咪收縮咯。咁你遺傳一個遺傳落嚟咧，咪啲牙開始爆咯。所以咧，問題咧就係一個 lifestyle 嘅問題，即係生活嘅習慣。生活嘅習慣，好多遺傳落嚟好多年㗎啦。咁如果有咁嘅問題，有咩補救方法咧？咁就一定要第一要睇醫生先啦，係咪？咁睇咗之後，問題而家係乳齒未出嚟，咁恆齒又出咗嚟咯喎。咁點咧？通常嚟講咧，嗰啲問題咧，我哋就快脆剝咗隻乳齒係啦。咁就希望啲恆齒咧條脷可以頂翻出嚟咯。咁頂唔到啦，又爆啦，咁嗰度要箍牙啦。咁幾時箍牙咧？有時咧，如果啲細路仔啲牙床骨係窄嘅咧，咁我哋咧就要用早啲嘅方法做，大概9歲、8歲啊、7歲就開始做噶啦。咁我哋叫做 phase one 做咧就係令到啲骨咧膨脹咗。OK。咁 phase two 啦 ，phase two 點咧就恆齒全部出晒嚟嗰時咧，就嗰時開始再箍牙。咁如果做 phase one、phase two 做咧，就減咗個方法，唔使話會第時要剝恆齒咯，即係機會少咗。係啊，你講開呢個問題，因為我有2個細蚊仔咧都有箍過牙，不過好彩咧，我都唔係咁贊成嗰個牙醫咧話幫佢剝咗個恆齒。好多人而家嚟箍牙咧，就因為唔夠位啊，太密啊，咁。點樣可以幫到佢箍到牙咧？就因為唔夠位，要剝咗後邊嗰2隻恆齒，其實好唔好噶？有啲人話好啦，即係靚啲啦。不過我哋睇落去咧，而家問題咧就好多啲人剝咗恆齒嗰啲咧，而家就40幾歲、50歲、60歲嗰啲人，咁嗰啲人咧而家就好多問題啦。係啦，咁有啲失眠嘅問題啊，有好多鼻竇嘅問題啊，有好啲問題咧係從剝咗牙嘅形成出嚟嘅。啲牙肉鬆係啊，所以 long term 嚟講咧就唔係幾好。好啦，咁話啲而家講到呢個問題咧，都仲要繼續留翻下次先講啦，因為時間又夠啦。
OK， 下次再講啦，拜拜。拜拜。嚟到社會透視嘅時間，我係 Cecil。咁上次講到咧，歐洲 Schengen 29國終於開始將出入境資料電子化同中央化，以後咧就唔使護照抌印同用檢查出入境嘅印咧嚟計下外國人係咪如期居留啦。上個禮拜頭幾個國家開始用嗰個 Entry-Exit System 之後咧，都見到有新聞報道啦，話所有外人入境 Schengen Area 咧都要掃護照、影相同埋打指紋。咁新嘅系統啟用之後，第一次入境咧都要搜集齊所有資料，就以便日後咧可以要嚟確認身份啦。咁甚至咧以後咧有可能可以用自動機關入境添。咁但係以後呢啲生物資料亦都會令到多重國籍嘅人唔可以利用法律同資訊嘅漏洞啦。嗱，我哋節目以前都講過啦，美國當然比歐盟咧係早咗好多將資料電腦化同建立資訊系統嘅。傳統大家以為去到入境官嘅櫃台遞上護照，佢先至入電腦睇你有冇問題，再決定問你咩問題咁啦。咁但係其實美國嘅入境系統咧，好多年前已經有 API， 即係預先通報乘客資訊啦。USCBP 咧已經一早知道你正在飛緊嚟美國，除咗可能飛機未開已經可以拒絕你入境，叫你落機之外咧，如果你以前有違反過海關規定受過罰嘅話咧，海關人員已經拿住你個名啊，等你嚟啊，一定就搜查你行李噶啦。仲有啲咩其他 red flag 咧？電腦一早已經準備好啦。美國嘅 API 最特別咧，就係有齊整張機票行程嘅所謂 PNR 嘅資料，機票係單程定來回啊，經過邊度啊，邊度出發啊，幾時改過張機票啊 ，CBP 都可以睇晒。綠卡居民啊，如果出入美國，當然就有記錄啦，離開咗幾耐啊，係咪真係住喺美國啊，定係只係喺外國買張外國出發嘅來回機票呢？ CBP 亦都可以睇晒嘅。外國遊客想留幾耐啊，入境官亦都可以睇到你有冇回程機票啦。嗱，如果加拿大人嚟美國咧，一來佢哋留就可以留好多個月㗎，二來咧好容易陸路出入嘅啫，機票點買有定冇啊？美國 CBP 官員都唔理㗎啦。咁但係其他嗰啲免簽證要用 ESTA 嚟美國嗰啲人咧就唔同啦，佢哋入境咧係應該要備有90日內離開嘅機票嘅。咁不過因為 API 有齊成張機票資料啊，如果有個人係經美國轉機過境或者有回程機票咧，啲官員都唔會問嘅。不過有啲人又唔明，以為咧美國入境官咧係唔會問回程機票，其實咧就係大錯特錯嘅。有啲用 ESTA 嘅旅客咧又唔知道唔可以去墨西哥、加拿大或者加勒比呢啲鄰近地區走去過冷河嘅。其實90日內離開嗰張機票咧，一定要離開呢啲美國鄰近區域先算數。咁如果你90日內係啦離開咗美國啦，但係只係去咗鄰近區域，但係過咗90日之內又要翻嚟美國轉機翻歐洲嘅話咧，弊啦，你 ESTA 就冇效啦。嗱，咁其他嗰啲有簽證嘅遊客，亦都唔可以話次次留到期限，準時離開美國，轉個頭又即刻翻嚟想住幾個月，變成事實住喺美國一樣咧，實俾人睇到啦。總之咧，入境美國嘅官員手上其實係有好多資料噶。如果要問你啊，未必係佢哋唔知啊，可能係明知故問噶，所以唔講真話其實好危險。無論係入境定係海關啊，盤問你其實係要確認你講大話嘅證據嘅一個重要步驟嚟噶。嗱，如果你個行李俾 X 光機照到啲乜嘢，隻狗聞到啲乜嘢，佢哋都係要先問你有冇帶乜嘢啊，咁先至打開檢查噶。因為咧唔知或故意帶咗違禁品咧，喺美國法制中咧處理方法係好唔同噶。總之咧，無論美國人定外國訪客都要知道咧，就係入境官同海關都可能係明知故問，所以回答嘅時候咧要誠實同清楚，先至可以避免麻煩嘅。各位聽眾早晨 ，Megan 牧師早晨，各位聽眾早晨，阿 Tim Jeff 牧師早晨，係 Tim Megan 早晨，各位聽眾你哋好。上一集咧，我哋提到約翰喺拔摩島嘅時候咧，都交咗啲朋友噶，而且咧約翰都令呢啲人悔改，同時亦都鼓勵大家應當咧以最親切嘅關懷對嗰啲一生咧光陰都貢獻喺上帝工作嘅人。因為年老嘅工人
曾經忍受考驗同埋試煉。而家雖然佢哋嘅元氣已經衰弱，但主並沒有撇棄佢哋。上帝要較為年輕嘅工人同呢啲忠心嘅人喺埋一齊，藉此嚟得到智慧、力量同埋經驗。青年人務必要認明，佢哋有咁樣嘅工人喺佢哋中間，乃係無上嘅福氣。現代嘅教會務要喺佢哋嘅議會當中，俾一啲年長嘅工人一個榮譽嘅地位。當佢哋一生為基督工作嘅人臨近咗佢哋地上面服務嘅終點嘅時候，佢哋必要受聖靈嘅感動，詳述佢哋在上帝嘅工作所有嘅經驗。係啊，上帝對待佢嘅子民呢，有奇妙嘅作為，神拯救佢哋脫離試探嘅大愛。呢啲事實呢，應該向嗰啲啱啱呢接受信仰嘅人反覆咁提醒。上帝呢，要嗰啲老練嘅工人呢，有佢哋嘅地位，盡佢哋嘅本分，拯救男男女女唔被邪惡嘅狂瀾呢衝去。係啊，上帝要佢哋將軍裝一直咁樣穿喺身上，到上帝吩咐佢哋將佢卸落嚟為止。使徒約翰喺逼迫之下嘅經驗，對於基督徒有一個非常有力同埋安慰嘅教訓。上帝並唔阻止惡人嘅計謀，但佢限制佢哋嘅毒計，叫嗰啲喺試煉同埋鬥爭入邊仍然保持信仰同埋忠信嘅人能夠得到益處。傳福音嘅人呢，佢時常會喺一啲逼迫嘅風暴、苦毒嘅反對同埋唔公平嘅侮辱之下進行工作嘅。喺呢個時候，傳道人要記住，喺試煉到苦難嘅路中，雖然佢哋付出咗一切痛苦嘅代價，但係會得到寶貴嘅經驗，呢個係值得嘅。上帝就係咁樣使用佢嘅兒女就近佢，使佢哋咧顯明佢哋雖然軟弱，但係上帝俾佢哋有力量，並教訓佢哋要依賴上帝，以此咧預備佢哋應付危機，而且咧負起責任，並且咧成全上帝賜俾佢哋能力崇高嘅目標。歷代以嚟，上帝分派見證人都曾經為真理嘅緣故受到侮辱啦，同埋逼迫嘅。約瑟曾因保持自己嘅貞潔同埋正直而遭受陷害同埋逼迫。上帝所揀選嘅使者大衛曾被佢嘅仇敵追逐，好似掠物被猛獸追逐一樣。但以利因為有效忠上天而被拎喺呢個獅子洞入邊。約伯曾喪失咗屬世嘅一切財物，而且身受病患，以致佢親友都加以憎厭，而佢依然保持佢嘅正直。仲有先知耶利米，佢不能自禁，佢講出咗上帝吩咐佢所講嘅話，結果呢，佢嘅見證激怒咗當時嘅君王同埋首領，以致被投入污穢嘅泥坑當中。早期教會嘅執事司提反因為傳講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面嘅事，而被人呢用石頭打死。其中咧，保羅忠心為上帝作為外邦人嘅使者而被監禁、被棍打、被石頭掉，最後被處死。同時咧，約翰咧為上帝嘅道同埋咧見證耶穌而被放逐喺拔摩島上邊。各位聽眾，今日嘅時間到啦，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啦，再見。陽光大道嘅 podcast 係由美國加州 Temple City 嘅基督復臨安息日會羅省粵語教會製作，可以分別喺 AWR 嘅各個管道收聽同 subscribe 訂閱，包括蘋果機嘅 podcast app、iTunes， 仲有 Google、Spotify、Amazon 等等。我哋仲會將節目上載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Sunshine Boulevard 陽光大道粵語 podcast， 大家可以撳 subscribe 訂閱。我哋仲設有 Facebook 專頁，你撳咗 like 即係讚，就可以每個禮拜睇到我哋最新一集節目嘅消息。呢個專頁嘅網址係 facebook.com/Sunshine Cantonese。好，我哋下次再見。